Hello，大家好，歡迎收睇我嘅 YouTube channel，我係 CSC Helen。咁樣今日咧，我哋就會嚟玩呢個叫做 Marvel The Super War，中文係漫威超級戰爭。咁我都有一段時間冇拍過打機片啦。咁今次嚟玩呢個 game，點解玩呢個 game 咧？就係因為佢嘅操作同王者 LOL 嗰啲有少少類似。其實基本上差唔多，我覺得只不過啲人物唔同啦。咁我揀玩呢個 game 咧，就係因為我本身對 Marvel 係幾有興趣，因為我將 Marvel 嗰啲戲係睇晒，即係Marvel Universe 嗰啲，即係 Avengers 相關嗰啲我有睇晒。除咗睇先，係咯，基本上嗰啲即係 Guardians of the Galaxy 啊。Spider-Man 啊、Iron Man 啊、Avengers 啊、Captain America 嗰一堆系列係睇晒嘅。雖然我嘅記憶唔好，唔係記得晒啲內容啦，但係即係對佢哋嘅認識，即係起碼有了解咯。對比起玩另一個 game 嗰啲人物，我唔係特別了解嘅，所以就玩咗呢個 game 啦。咁我哋嚟攞下補給。咁我哋今次咧就會嚟玩一玩呢個匹配嘅。其實我拍咗一次㗎啦，但係嗰條片 download 唔到，所以而家又要再拍多次。我完成咗任務。我係琴晚 download 嘅，之後玩咗5-6鋪左右。之後就5-6鋪之後5-6鋪就玩咗1、2、3個英雄，我估呢個係 Hawkeye 鷹眼。咁我哋而家就匹配啦。我玩嗰3個英雄係 Captain America 啦。啱啱玩咗個，佢係咪叫 Mantis 啊？冇讀錯嘅話。之後仲有一個係Iron Man。Iron Man 我玩咗好多鋪，因為 Iron Man 個技能真係非常好。我哋而家開始匹配。佢嗰個技能係好到好好玩咯，佢令到我諗起王者入面嘅嬴政，但係佢呢個匹配咧要匹配好耐咯。我懷疑係因為冇乜人玩，對唔住，我真係懷疑冇乜人玩，即係啲人寧願去玩王者，寧願去玩傳說，都唔會玩呢個 game。我估應該會唔會太大聲啲音樂？希望唔會啊。通常我撳多幾次配對佢就 OK 啦。雖然我而家撳咗3次都唔得，但係我之前撳3次基本上都得噶。佢配對算快噶啦，佢快過嗰個唔知咩英雄大亂鬥。因為我試過諗住玩英雄大亂鬥，我諗住拍英雄大亂鬥，於是我試下啦。結果嗰個係唔係輕，係等咗2分鐘都冇人同我配對咯。得啦，終於撳咗4下。我係邊個？我完全唔知我係邊個。佢呢啲 icon 完全唔知。今次玩邊個咧？其實我想試下玩黑豹啦，但係黑豹好似係打嘢，我唔打開嘢。可能我想玩 Iron Man 俾你哋睇，都幾好啊。但係我驚我玩 Iron Man 玩得太衰，因為試用啦。但係 Iron Man 真係好玩。而家諗緊玩 Iron Man 定係玩暴風女？因為俾大家見證啊，我第一次玩暴風女 Iron Man，我玩咗好多次啊。係咯，我哋玩暴風女啦咁。但先暴風女，我中意但係跑得快嗰啲，就係加速。因為瞬移成日唔知佢瞬移咗去邊咁樣咧。因為我用緊電腦玩，我手機唔夠 memory download 唔到嘢，即係而家用緊電腦玩，係 download 咗嗰個模擬器啦，大家可以見到呢度呢個模擬器，咁就可以玩到手機遊戲。但係咧，你用電腦玩咗一個問題就係好慢，個網速慢，唔係好慢嘅，反正就係慢。呢個係我啱啱玩嗰個 Mantis。因為佢網速慢咧，就會啲人打我，完全唔知啦。即係我行下會窒啊咁樣。但係我而家用緊呢部電腦應該好啲。我之前嗰部電腦係真係窒到一放大招咧，一堆人聚埋一齊，佢即刻喺度窒，係窒到自己係喐唔到嗰個情況。
呢個都仲好，佢最多窒啲啲。咁一部風咧，其實我好似我試玩過咯，係 OK 嘅啲技能，感覺上係 OK 嘅。但係今次都係我第一次用嚟玩呢個匹配啦，所以玩得唔好，大家唔好怪咯。但係我歡迎大家話我蠢。我應該行中路啊，係。之前玩王者嘅時候咧，我係玩射手嘅。但係我玩呢個 game，我唔知點解唔想玩射手，可能因為射手，我唔係射手，我覺得嗰個星爵，哎喲，對面嗰人同我仲啱啱唔記得咗睇對面有啲咩人，不過唔緊要。個星爵嗰個技能好似好正咯，嗰個嘅話我想買啊。佢呢個 game 有一個我覺得好正嘅地方，就係佢感覺上嗰啲嘢係唔使俾錢，即係啲英雄咧，你就算要俾錢咧，你係唔需要俾即係咩咧？等下，即係你要俾錢，但係你唔需要課金俾嗰隻咯。感覺上，我暫時睇到嗰啲全部都唔使課金。即係如果你玩王者嘅話，我唔係有意唱衰王者或者點樣啦嚇，即係我講下啫嚇。即係有玩王者嘅話咧，佢例如嬴政咧，你係要課金去加多啲唔知鑽石定唔知乜嘢之後再，佢好想打死我，發現佢類似嗰啲嘢咧，你先至可以先至可以買到個英雄啊嘛。但係 Iron Man 咧，Iron Man 個技能同嬴政差唔多。Iron Man 咧，佢反而係no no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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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no， 我覺 Iron Man 佢係可以 Iron Man， 等陣先，唔得咯，我而家冇血啦。Iron Man 係Iron Man 啲技能係差唔多，但係 Iron Man 係就咁用金幣就買到咯，佢唔使你課金充鑽石。但係問題係你賺錢要賺好耐啦，即係你要打好多鋪，即係我到而家就係得個7000幾蚊咁樣，但係佢一個要成2萬幾蚊咁樣，打多幾鋪啫。你可以一邊玩一邊賺錢，同你平時唔可以一邊玩一邊賺錢嘛？平時要辛苦工作先可以賺錢。佢知冇？我見到啲同我用同一個角色嘅人，我會驚咯，因為我知我用緊嗰個角色有幾勁啊！因為勁個程度令到我開始驚咯。我們自相殘殺，嚟吧嚟吧 ！No no no， 佢有大技啊！我翻嚟補血，是吧？得 yes。對唔住，有少少激動。玩呢啲遊戲我永遠都好激動，因為成日咧殺到佢殘血之後佢就走咗咁樣咧，即係要撳好多下，撳到隻手好痛咁樣。因為我係咯，冇血啦，冇血啦！喂，靚女，我死啦耶！我真係覺得黑豹其實好勁嘅，佢成日咧無啦啦衝咗出嚟，即係啲動作超快，即係你就會死咗咁樣。咁大家而家應該停課，我而家呢邊係12月14號拍緊呢條片嘅時候係12月14號，我唔知我鋪嘅時係幾多號啦。咁大家應該係用緊 Zoom 上堂噶啦。而我而家用緊啲咩拍嘢咧？我而家用 Zoom，我本身係用緊呢個模擬器俾嘅嘢嚟，即係佢呢個模擬器係有得錄影噶啦，但係我唔知點解我啱啱錄咗2次都錄唔到嘢，咁我就迫於無奈，我就開咗個 Zoom。所以其實 Zoom 係有好處嘅，各位。呢個係我從用 Zoom 入面得到嘅道理。Oh no， 黑豹喺嗰度。黑豹打贏咗佢。係我係咪應該要講下點樣玩呢個遊戲咧？就係呢個遊戲係推塔遊戲啦，你可以見到呢度有一個塔。對唔住，我今日講完唔知點解唔係好舒服。大家可以見到佢有呢啲塔啦，係咪？咁我哋就要推呢啲塔。點樣推咧？打嗰啲塔之後，每邊有5個人，之後你就要打嗰堆人係，即
係佢為咗防止你去推佢個塔，咁佢咪會打你咯。咁如果你要防止人哋去打你個塔嘅話，咁你咪又去打人咯，就係咁嘅原理啦。高低，呀！你可以擋嗰啲招，但係通常你要我啦嚇，我成日都會唔記得擋啦。高低，係不死啦。但係見唔見到佢殘血之後，佢走咗之後就會，嚇死我！以為呢個係敵人嚟嘅。即係你推塔啦，推到最尾有一個，我唔知呢度叫咩名啦。我唔知呢度嗰個叫咩名啦，但係喺王者入面佢叫水晶啦。你推咗個水晶之後，人哋就會輸啦。再唔係你等人哋投降都得。但係如果對面都好勁嘅話，咁人哋唔投降咁都冇辦法。喂，有一堆人啊呢度。我勸大家咧睇住個地圖嚟行路咯。如果唔係嘅話咧，有一堆人行過嚟，你自己都唔知啦。有一堆人行過嚟，你見唔見有3個？佢打緊怪。其實我嘅意思唔係想我要進擊佢，我係想提醒人哋嗰度有3個人，好恐怖，你知唔知？黑豹喺度咯，佢想打我係咪？佢想打我又唔出嚟，係咪想死啊？黑豹，對唔住啊，我有少少粗暴，因為黑豹真係我忍咗好耐，我玩咗好多鋪，黑豹都係咁樣無啦啦串咗出嚟之後行得超快，入去。我發現對付黑豹一個方法就係咧要跑翻入咗個塔入面咯，因為佢真係行到太快。你如果行出嚟嘅話，一嘢俾佢 KO。點解嗰個暴風女唔見咗喺對面嗰個？佢冇血啦，佢回城。同埋我發現玩電腦有一個問題就係咧，我成日撳錯掣。即係例如我唔想放大技嘅，即係無啦啦又放咗招大技出去。我呢招係我特登放嘅，呢個冇啊，唔使。我死咗啦，我望唔到我自己，對唔住啊各位。我唔記得咗開呢個，開咗呢個你可以聽到人自己隊友講嘢，但係我懷疑我隊友冇人想講嘢。開咗啦，如果佢哋講嘢，大家會聽到。我唔知大家聽唔聽到有少少嘟嘟嘟嘟嘟嘅聲，因為我而家聽到係我鍵盤，即係最近我部電腦 short 咗咧。你每次撳一個掣咧，佢就會咁樣有啲聲出嚟啦。之後啱啱撳咗超多下，因為要打對方啦，撳咗超多下，之後佢而家就喺度不停咁嘟嘟嘟嘟嘟。如果大家聽到嘅話，希望大家體諒，因為我而家拍緊片，我唔知拍出嚟個效果係點。因為呢個 game 咧，我覺得嗰啲特效超好，大家覺唔覺得？我覺得啦，至少啲特效好正啦，望落去點樣都咁樣，佢超多嗰啲閃電嗰啲 friend 咧，反正我就係覺得好正啦。點解佢話我個咩頻率波動較大？我都唔想其實。我哋又贏緊啦。其實原本諗住拍一鋪咩啊？咩拍一鋪拍一鋪排位俾大家睇嘅，但係問題係我英雄好似唔夠，唔係，我懷疑我英雄夠，加速，我覺得我都係死緊，都唔係唔夠嘅我啲英雄啊，只不過係我想買 Iron Man 咯，我覺得佢即係我而家係試用 Iron Man 啊嘛，我唔知試用可唔可以打排位，如果可以嘅話可以打下。Are you kidding me？ 喂死啦我又，你知唔知我其實我喺鍵盤度撳緊向後行嘅啦，但係有陣時我唔知點解我撳咗向後行之後咧，佢都係唔向後行，咁我真係冇辦法。佢殘血啊！大家過嚟打佢。
佢殘血啊！打佢啊！喂，冇人過嚟打佢，點解唔打佢啊？佢殘血喎。係咪有啲音樂好澎湃？係咁讀㗎？耶！我終於殺咗人哦！我殺咗7個人㗎，原來。哎呀，我啱啱先殺咗1個人咯。我就係知我死咗好多次，我死咗3次，好似算少係咪啊？3次。喂喲，後面有一堆人咯，打人先。嚟吧嚟吧嚟吧，面對狂風雨吧！嚟吧嚟吧，耶！打他。呢個就係所謂嘅水晶，我唔知喺度係咪叫水晶，但係我會叫佢做水晶。哎咩，我掛住講嘢，我冇睇 mon，跑啊跑啊跑啊跑，追唔到我耶！去，嚟啊，喂，追襲，我哋 assemble。都不停咁樣有呢一個咩要降低畫質，我想講你降低嚟降低，但係佢不停咁樣彈出嚟俾我睇。yes，黑豹終於死咗，我好感動，仲要係有我嘅幫助底下。Rampage，推，我哋打水晶，我哋打水晶。No 啊，唔好啊，咩暴風女 ，Hi 暴風女，我嘅同伴，我嘅朋友，但係你喺對面嗰隊冇辦法。因為 Mantis 咧，佢一個好正咧，佢一個免疫控制咧，佢可以搞到你停低。耶！我哋贏咗啦，我好感動啊！我最近玩呢幾鋪咧，啲人都幾勁下，因為至少冇輸到，好感動。可能下一鋪我就會輸啦。講完呢句之後，真係好勁。喂，點解又係 Groot 嘅？我發現 Groot 成日都攞 MVP，佢攞咗2次，即係 I mean 上 round 我6嗰陣時又係 Groot 攞 MVP， 今次又係 Groot， 佢就係俾人打死咗1次，我俾人打死咗3次，佢助攻我助攻好多。繼續讚哦！我低個 Groot 0.2啊，係咯，佢就係助攻哦，同埋佢死啊，咩嚟嘅呢個？我唔係亂咁講嘢，出翻嚟先。哦，佢加埋有19個，我得個17個，之後仲要死咗3次，唔緊要。佢呢一個有一個地方就係佢就呢度冇得 like 咯。如果王者嘅話係可以 like 對方噶嘛，我記得係好厲害。有啲好正 ，Iron Man 喺度飛，出嚟咯！咩嚟嘅？累計參與推塔20咗，哦咁開心！擊敗44個，非常好。
個其實可以換嘅，睇下先，我將佢換咗呢個。我冇嘅英雄唔換得，淨可以換啲我有嘅英雄。我想換暴風女，畢竟啱啱玩咗。Hi，where's 暴風女？其實我想玩蜘蛛俠噶啦，但係首先我冇蜘蛛俠。第二蜘蛛俠好似係唔知類似刺客嗰啲 friend，我冇記錯嘅話，好正咯！我發現佢，哇！大家見唔見到佢轉圈轉得好快？你見唔見到佢？雖然我唔明點解佢係都要攞住呢兩嚿嘢，唔會自己揈到自己。我喺度欣賞下佢，佢隻眼反白眼，白色嘅，見唔見到？佢隻手係黐住咗。咁如果佢想將隻手舉高過個頭嘅話，呢個唔會爛咧？呢個係一個好問題。之後冇乜嘢好評價啦，就係咁。攞埋個呢個唔知咩佔領嘅嘢。我又完成咗任務啦。同埋好中意佢呢個一鍵領取，我唔知我啱啱有冇講過，好中意呢個一鍵領取，咁就唔使撳。好啦，咁今日條片咧就差唔多啦，咁我可能遲啲抽時間再同大家拍翻個係講佢哋啲英雄，就係呢個遊戲入面有啲咩英雄嘅片啦。咁我哋下次再見，拜拜。